又到咗咪咪 cooking 嘅時間啦，咁咧仲有幾日咧就到情人節啦，唔知大家準備好整啲乜嘢送俾對方啦？咁咧其實咧我之前咧都整過有關於好多情人節嘅甜品㗎，大家可以撳翻呢度去參考翻啦。咁咧今日咧就同大家整呢一個嘅酒心朱古力啊！我哋咧首先咧就做咗酒心朱古力嘅外殼先嘅，咁先將牛奶朱古力助溶。之後咧就可以將啲牛奶朱古力咧倒入去模入邊咧，大約倒1/3左右啦。跟住咧就可以平均咁樣鋪喺個朱古力模入邊噶啦。如果大家咧都係用呢一類型嘅矽膠模嘅話咧，我喺度建議大家咧一次過咧就唔好倒太多格嘅，咁大約6格左右咧就啱啱好噶啦。咁因為咧呢幾日天氣咧都比較凍啊，咁所以咧朱古力咧好快咧就會凝固噶。咁一般咧做好咗嘅朱古力外殼咧都需要放喺雪櫃雪幾分鐘咧做定型嘅。咁但係因為咧呢幾日天氣實在太凍啦，咁所以咧放喺室溫做定型都可以噶。嚟到做酒心嘅部分啦，咁首先咧就將呢一個黑朱古力助溶。之後咧就可以加入淡忌廉撈勻啦。咁喺度提提大家啦，呢一個步驟咧都需要繼續去助熱水去做噶。跟住咧就可以加入白蘭地將佢撈勻啦。咁做呢一個步驟嘅時候咧就唔需要助熱水噶啦。然後咧就可以將啲酒心咧放到入去擠袋入邊咧，再放入雪櫃雪10到15分鐘左右。如果大家咧做酒心嘅步驟咧係正確嘅話咧，正常咧做出嚟個效果咧係會比我呢一個咧係再流質一啲嘅。咁所以咧係需要放入雪櫃去雪成糊狀啦。咁之後咧就可以方便咁樣擠入去朱古力模入邊噶啦。之後咧就可以將適量嘅酒心咧放到入去個模入邊啦，再用牛奶朱古力去封頂嘅，咁放喺室溫咧等佢凝固啦。咁最後咧脫模咧咁就完成噶啦。話咁快咧就已經完成咗我手頭上呢一個包裝非常之精美嘅酒心朱古力啦。現在咧事不宜遲，等我去試食一下啦。咁你啱啱咧就試食完啦。咁其實咧啱啱咬落去咧係食到一個非常之濃嘅白蘭地嘅味嘅。咁所以咧，如果咧對於唔太中意酒味太濃嘅話咧，嗰個白蘭地嗰個酒咧就嗰個份量咧就相對要減一減啦。咁因為咧我呢一個嘅酒心朱古力嗰個外殼咧，其實咧做得比較薄啦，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咧食嘅時候咧就最好咧成粒擺入口入邊啦，你千祈咧唔好咬開一半咁樣食，因為咧你咬開一半嘅時候咧，因為佢個殼太脆嘅關係咧，咁你一咬嘅時候咧，嗰啲餡咧就會逼到你成手都係，咁啊尷尬就唔好啦，係咪先？咁亦都喺度提提大家啦，如果大家真係整呢一個嘅酒心朱古力需要注意嘅地方嘅，咁即係譬如可能係大家最常整嘅應該係會整心形啦，呢啲咁簡單嘅圖案咧，咁咧其實咧你倒一層朱古力落去做嗰個殼咧就已經足夠㗎啦，唔需要再倒得太厚嘅。咁可能咧有啲人咧就想做啲比較複雜啲公仔嘅圖，咁咧我建議你咧就倒2層朱古力咧去做個外殼嘅，咁先倒一層啦，等佢凝固，跟住再倒多一層等佢凝固嘅。點解咧？因為咧如果你做得太薄嘅話咧，脫模嘅時候咧佢個樣咧係唔會出到嚟㗎，同埋咧會好容易爛嘅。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係整2層咧就會好啲啦。咁其實咧酒心朱古力咧入邊嗰個酒心咧係可以用其他酒去取代都得嘅。咁啊今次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咁啊，希望大家趁住今個情人節咧，去嘗試做呢一個嘅酒心朱古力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喺下面俾個 like 啦。如果仲想睇到更多煮嘢食嘅影片嘅話，記得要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啊。仲有要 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